要望住個波嚟做，唔好成日跟住走到撞到人。如果個心嚟放佢咧，如果你係追求你會咁樣對付一少少。你身形大隻你啊！準備，咁你個波係好勁俾你走落去。你咁樣攞完之後，你要再裝下轉身喎。但係呢度走嘅時候，一路你都係望住交叉步向前咪得，你唔會咁樣攞波啊嘛。俾你攞到點？俾你攞到你會咁樣自己拖下。咁我不如俾佢向前，你自己去走射波啦。有好多都係咁樣轉身啊。前多少少啊？你保護得波好靚啊，保護完 ，OK， 啱啱回嗰下做得好靚啊 ，OK， 多啲走前，佢唔睇越位走前。當然啦，我唔會俾你打到最深啊嗰啲啦，冇咁多啲長波問題，走多啲佢嘅身後。譬如我已經係咁走啦，佢係個走呢度，睇佢點睇佢呢度。沙迪加百戰前1次。1-4我哋踢呢個場，今日咁嘅天氣。有咯，哎呀！入咗喎！贏波！繼續！係咪1-0？做嘢，永彤，做嘢！開嚟，燒！我哋上次對過佢咯，唔留得啊！個肚幫我哋㗎，大佬啲肚啊，冇出界。佢唔係決定嗰個，仲有呢個另一個先。我知啊，因為我知我哋上次對過咗佢一齊。就你咩我都係。先對佢哋。因為贏收地贏。係啊，媽！佢推唔到個波啊！如果唔係有大波。喺個永彤車先，永彤準備啦！傳中過去。緊要啦！等後生少少啊！即係我哋等陣再會對南山。其實呢個對多一次，咁但係呢樣對跟住食，點解要擺埋隻手後面啊？咪禁區入邊。Bro， we're gonna get steam。禁區先買㗎嘛，因為唔想食門檻啊嘛。司徒，清脆啲啊！OK。嗰個我哋隊。和沙呢邊呢隊好勁，呢個好似荃灣。其實唔好一出腳就過下啦，靚波！你睇人哋逼佢，望住個波嚟逼佢嗰個打下我嗰個知唔知啊？佢知道逼佢個最知道佢個波喺邊度，你哋唔知個波逼佢，永遠都係跟住人哋個嚟走，保護個波㗎。睇睇下先㗎，咁好嘅。好力嗰下波。拉開啊咩？阿咩落嚟，阿咩奶橫啲，落多啲，落深多少少。攞好先，望下自己隊友邊度，前面望前面。你度諗過哇，勁係咪頭先係咪踢得好快？嗰種感覺，就係比賽就係呢種感覺，知唔知啊？頭先嗰場好嘢，司徒。右邊啦，繼續。咪你。你俾阿靜氣開啊！俾阿靜氣開啊！Jake，
This one. You ready started? You haven't even started. 拉住過你空，兩波，位晒，就攞波啦，出攞波。 ，OK。好流暢嘅正心啊！半場嘅喎，差唔多半場射入去個高咯，先入到喎依家。C 朗都未必入到喎依家。C 朗都未必射得入喎依位。啦，認真啊，唔好再傾偈啦。要鬧下佢。啲啊，司徒。你知唔知呢一段時間咧？你有冇覺得佢今日咧啲高波咧佢攞咗波嚟？因為係不斷咁去拖，啲低波咧頭先攞得好差，嗰球波就應該未入波，所以咧要攞到。哦，波。好嘢。受傷喎！走咗啊！信，特別任務。你哋阿信。飛，前鋒，睇正前鋒，保護咗呢個波。阿永哥，攞隻手出嚟。I think he's the rubber band. He plays United. He's Austin. No, why Austin? It's Elliot. Austin. Eamon's little brother? Eamon, not Eamon. Oh, Eamon. 阿 Matt， 留心啊，可能會聽到佢啦，或者追入去㗎啦。Well, you told me to jump. Ow, you hurt me. Now, Harold, you know why? Harold always does this. You want Harold? You and Jacob OK。咁樣流晒。喂，解圍向兩邊解去。阿咩落少少，中場落多少少永彤，落多少少，落多少少，中場中啊你，係咪啊？阿威，我出，好嘢係啦，係。握手。喂 Here. 咁佢停雨。握手。